嗱，今日見到小白呢個傷口咧，好似好返咗少少。嗱，冇辦法㗎啦，我又唔識醫你，呢個係要你靠你自己㗎，知唔知啊？你要好努力啊，唔好再整損自己嘅傷口啦。咁咧，今日真係凍咗好多，聽日咧就會暖返少少咯。嗱，我睇到佢而家呢度個窿仔咧就好過琴日啦。咁希望靠佢自己㗎啦，努力啊，自己好返啦，知唔知啊？好，我去幫你斟水。冇啊，今日諗住俾佢食啲有蝦嘅食物，俾啲蛋白質佢，希望佢可以又靠佢自己啦。快啲好返啊！好，我去幫你斟水。